大家好，我係貓哥啦。今集咧就係一個5000訂閱嘅分享啦。咁雖然我冇人哋嗰啲 YouTube 咁啊，哇10萬訂閱、1萬訂閱咁，但係都開心嘅。首先喺度多謝每一位陪伴咗我呢幾年嘅朋友仔啦。咁冇你哋嘅留言、俾 like 同埋對我嘅鼓勵咧，其實我都行唔到今日啦。其實我之前亦都講過，喺上一年都有講過話，其實想放棄呢個 channel 噶啦，因為真係好攰嘅，有陣時候。但係諗深一層，一樣嘢就係我都好希望一個咁樣嘅車仔 channel 可以繼續發展落去。雖然唔知道未來時間會係點啦，咁但係1:64嘅車仔頻道呢，我去到而家呢一刻啊，我都係想繼續堅持做落去嘅。咁亦都開始有一啲品牌，佢哋都俾機會俾小弟啦，咁我先至可以慢慢行到呢一步啦。咁希望嚟緊1萬訂閱嘅時候，我又再搞一個特別嘅嘢同大家一齊去分享啦。嗱，咁其實講完廢話啦，咁最主要呢，今次其實係想搞一個，我唔知會唔會有啦嚇，Q&A 嘅一個環節啦。咁歡迎大家喺呢一條影片下面去提問嘅。咁我就會拎出過往我有做過一啲開箱嘅車，有改裝，亦都有冇改裝嘅車。咁我亦都會攞出嚟同大家送俾你哋嘅。咁多謝你哋一路有睇我嘅影片啦，當做係一個小禮物啦。雖然你話喂，我冇人哋嗰啲咁犀利啊，話有好多 sponsor 好多成咁，但係盡自己少少心意俾大家啦，當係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啦。咁嗱。嚟緊咧，亦都會係香港車仔展啦。嗱，咁其實今年咧我就冇擺 booth 啦，因為真係小弟我實在太繁忙啦。即係除咗本身即係而家嘅工作加咗好多之外咧，咁亦都要籌備自己一啲嘢啦。咁而家其實嚟緊下一次嘅一個香港車仔展咧，咁我亦都會喺現場拍攝之餘咧，亦都會有一啲限定商品咧會去發售啦。咁點樣發售咧？或者各樣嘢咧？咁我會喺下一條片度會同大家做分享啦。咁就仲有啲好特別嘅嘢嘅，係啦。咁等之後發，大家就會睇到噶啦。嚟緊喺香港車仔展入面嘅嘢啦。咁大致係咁啦。咁如果你覺得呢條影片好嘅話咧，希望你可以俾個 like 我啦。最緊要俾留言話俾我知你嘅諗法。最後歡迎你訂閱我個頻道。咁希望下一次係一個1萬訂閱嘅 Q&A 啦。咁大致係咁啦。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